聖靈降臨後第9主日聖餐崇拜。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們還跟隨誰呢？我哋一齊唱普天頌讚第44首大哉聖名歌。天父爸爸，我哋嚟到你嘅聖殿裏邊，喺你嘅臨在裏邊，好似喺呢首聖詩咁樣。現在與在天上邊嘅眾天使、天軍、天使長，包括殉道嘅聖徒，在天上嘅你嘅兒女，我哋一同喺呢度俯伏敬拜讚美你。願你祝福我哋，俾我哋可以感受到我哋現在所讚美嘅係永活嘅真神。三位一體嘅主，聖父、聖子、聖靈，願主與你哋同在。人對我說：你我同往主殿去。你哋都來和我歌頌主。上帝是力。願讚美歸於上帝、聖父、聖子、聖靈。惟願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上帝，在地上平安歸於他的子民。主上帝，天上嘅王，全能嘅上帝聖父，我哋敬拜你，感謝你，為你嘅榮耀稱頌你。主耶穌基督，聖父嘅獨生聖子。主上帝，上帝嘅羔羊，除掉世人罪嘅主，憐憫我哋。
坐在聖父右邊嘅主應允我哋嘅禱告，因為唯有基督是聖，唯有基督是主，唯有耶穌基督和聖靈，在上帝聖父榮耀裏同為至上。阿門。願主與你哋同在。讓我哋同用本主日祝文一同祈禱聖靈降臨後第9主日嘅祝文。上帝啊，凡倚靠你嘅人，你必保護；凡離開你嘅人，就沒有力量，也不能聖潔。求你多施憐憫，治理引導我哋，使我哋能度過短暫嘅今世，至終不失來世之福。藉賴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而求，聖子和聖父聖靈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權，永世無盡。阿門。請坐，請聽今日第一次嘅經課。今日嘅經課係記載喺《使徒行傳》第5章17至42節，第5章17至42節。大祭司和他的一切同人，就是撒都該教會的人，都起來，滿心怨恨，就下手拿住使徒，收在外監。但主的使徒夜間開了監門，領他們出來，說：你們去站在殿裏，把這生命的道都講給百姓聽。使徒聽了這話，天將亮的時候，就進殿裏去教訓人。大祭司和他的同人來了，叫齊公會的人和以色列族的眾長老，就差人到監裏去，要把使徒提出來。但差役到了，不見他們在監裏，就回來稟報說：我們看見監牢關得極妥當，看守的人也站在門外，及至開了門，裡面一個人都不見。守殿官和祭司長聽見這話，心裏煩難，不知這事將來如何。有一個人來稟報說：你們收在監裏的人，現在站在殿裏教訓百姓。於是守殿官和差役去帶使徒來，並沒有用強暴，因為怕百姓用石頭打他們。帶到了，便叫使徒站在公會前。大祭司問他們說：我們不是嚴嚴地禁止你們不可奉這名教訓人嗎？你們倒把你們的道理充滿了耶路撒冷，想要叫這人的血歸到我們身上。彼得和眾使徒回答說：順從上帝，不順從人是應當的。你們掛在木頭上殺害的耶穌，我們祖宗的上帝已經叫他復活。上帝且用右手將他高舉，叫他作君王，作救主，將悔改的心和赦罪的恩賜給以色列人。我們為這事作見證，上帝賜給順從之人之聖靈，也為這事作見證。公會的人聽見就極其惱怒，想要殺他們。但有一個法利賽人名叫迦瑪列，是眾百姓所敬重的教法師，在公會中站起來，吩咐人把使徒暫且帶到外面去，就對眾人說：以色列人啊，論到這些人，你們應當小心怎樣辦理。從前道達起來，自誇為大，附從他的人約有400。他被殺後，附從他的全被都散了，歸於無有。此後報名上冊的時候，又有加利利的猶大起來，引誘些百姓跟從他，他也滅亡，附從他的人也都四散了。現在我勸你們不要管這些人，任憑他們吧。他們所謀的、所行的，若是出於人，必要敗壞；若是出於上帝，你們就不能敗壞他們。恐怕你們倒是攻擊上帝了。公會的人聽從了他的話，便叫使徒來，
把他們打了，又吩咐他們不可奉耶穌的名講道，就把他們釋放了。他們離開公會，心裏歡喜，因被算是配為這名受辱。他們就每日在殿裏、在家裏不住地教訓人，傳耶穌是基督。這是上主的道。繼續我哋用啟應嘅方式誦讀詩篇第119篇129節至到136節。讀經台同埋中間嘅會眾先讀，左右兩邊嘅會眾回應最後一節，我哋一齊讀詩篇第119篇129節。你的法度奇妙，所以我一心謹守。我張口而氣喘，因我切慕你的命令。求你用你的話使我腳步穩當，不許什麼罪孽轄制我。求你用臉光照僕人，又將你的律例教訓我。一齊讀。我的眼淚停河，因為他們不守你的律法。但願榮耀歸於聖父、聖子、聖靈，如此後來亦如此，永無窮盡。阿們。主耶穌基督嘅聖福音係記載喺馬太福音第5章，由第3節讀起。願榮耀歸於主基督。新約聖經第5頁，馬太福音第5章3到12節。耶穌話：虛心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安慰；溫柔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承受地土；飢渴慕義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飽足；憐恤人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蒙憐恤；清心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得見上帝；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因為他們必稱為上帝的兒子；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人若因我辱罵你們、逼迫你們、捏造各樣壞話毀謗你們，你們就有福了。應當歡喜快樂，因為你們在天上的賞賜是大的。在你們以前的先知，人也是這樣逼迫他們。這是上主嘅福音。讚美歸於主基督。讓我哋一齊祈禱啊！真係父神，你真係大君王，係天上地下一切執政掌權嘅，都唔及上我哋呢位萬王之王、萬主之主。主耶穌基督，願意復活嘅你，使我哋眼睛得開，使我哋睇到今日我哋所敬拜、所侍奉嘅係幾咁榮耀嘅你。奉主名求，阿門。好，請坐。好啦，咁咧今日嘅題目好特別啊，叫逼迫與被逼迫。同阿女講嘅時候，佢話你講乜嘢噼哩啪啦咁樣。咁咧點解會講到逼迫與被逼迫咧？咁今日咧係嚟到8福嘅最後一個即係第8福啊！嗬。咁頭先咧已經主教為我哋讀出嘅時候就睇到咧，為義受逼迫嘅人係有福嘅，因為咧天國係佢哋嘅。大家睇電視劇嘅時候咧，唔知有冇留意，即係除咗主角之外，你有冇留意下奸角嘅咧？
有冇㗎？定係都係 focus 喺即係正義之士嗰度咧咁？而家好多嘅片集咧都中意為嗰啲奸角嘅成魔之道啊各樣咧，去有一個番外篇講講佢嘅背景啊咁樣嘅。咁今日咧我都好想用呢兩個角度，就係被逼迫嘅使徒同埋逼迫逼迫別人嘅嗰啲宗教領袖，兩個角度去睇一睇啊，究竟其實對於我哋今日做主嘅門徒，我哋又應該點樣去跟隨耶穌付代價呢？咁所以咧就俾咗個副題佢啦。為主受苦嘅底氣，即係當我哋睇完呢一段聖經嘅時候，盼望我哋有為主受苦嘅嗰種嘅準備啊！亦都咧警醒自己，有冇一啲自稱為義嘅一啲嘅陷阱，我哋要避免嘅呢？咁好，讓我哋一齊讀一次八福呢個第八福好嘛？好，為義受逼迫的人有福了，因為天國是他們的。人若因我辱罵你們、逼迫你們、捏造各樣壞話毀謗你們，你們就有福了，應當歡喜快樂，因為你們在天上的賞賜是大的。在你們以前的先知，人也是這樣逼迫他們。咁神學家 John Stott 咧就將呢一段嘅經文同埋頭先第二次經課《使徒行傳》嘅第5章咧，就一齊研究喎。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都會好深入咁樣去睇到《使徒行傳》第5章17至41節嘅。咁喺講《使徒行傳》第5章之前咧，就講下經文嘅背景。經文背景當然會同第4章有關啦，嚇5減1就係4啦。咁第4章裏邊咧係提到啲乜嘢咧？原來啊，啲使徒俾嗰啲宗教領袖恐嚇佢。第5章裏邊咧唔係第一次噶啦，喺第4章已經出現咗噶啦。好，我哋睇下第4章18至21節。於是叫了他們來，禁止他們總不可奉耶穌嘅名講論教訓人。原來喺之前已經係恐嚇過佢哋，喂，你唔好再奉耶穌嘅名去宣講咯。彼得、約翰就話啦，咁使徒就點講？點樣回應呢種恐嚇呢？佢就已經講咗一次啦。聽從你們，不聽從上帝，這在上帝面前合理不合理？你哋自己酌量啦。已經講一次噶啦。佢話咧，我們所看見、所聽見的，不能不説。使徒嗰個立場好鮮明嘅。我聽過、我睇過嘅嘢，我點能夠唔講呢？咁官長點樣去應付啊？官長就為咗百姓嘅緣故咧，都諗唔出啲咩辦法去刑罰佢哋。其實佢哋真係冇做錯嘢啊嘛。咁點樣罰佢哋好呢？又恐嚇一番，就將佢哋放咗啦。冇計啦，即係都百姓都係有腦袋噶嘛，知發生咩事。佢哋冇做錯嘢，我唔可以收佢監。係好啦，放咗佢。於是因眾人所行嘅奇事啊，都歸榮耀與上帝。百姓係知道嘅，知道呢一班人咧係奉神嘅名嚟到，係要歸榮耀俾上帝嘅。好啦，咁然後咧，當使徒被放翻之後，主嘅使者啊就叫佢哋對唔住啊，主就藉使徒行咗好多嘅神蹟奇事，所以啲百姓好喜愛佢哋嘅。所以宗教領袖咧見到，喂，你哋又繼續奉耶穌嘅名去宣講，於是就有以下呢一度我哋今日會深入研究，即係講解嘅第5章嘅17節開始嘅經文。當佢哋再一次奉主嘅名行好多神蹟奇事嘅時候，大祭司同佢嘅一切同人啊，就係撒都該教門嘅人都一齊。其實咧即係路加喺寫呢個使徒行傳嘅時候咧，特登講咗呢幾個群體嘅。因為呢幾個群體本來就唔係同一個點講啊，佢哋有各自唔同嘅理念嘅。譬如撒都該人係唔覺得有復活嘅事，但係大祭司佢哋係覺得有嘅喎。喂，咁其實佢哋咧本來係唔同路嘅人嚟嘅，但係都因為使徒咧，佢哋就一齊好同心合意咁樣咧去逼迫使徒啊。佢哋都起來，而且咧滿心忌恨，有一個妒忌嘅心，有恨惡嘅心，就下手拿住使徒。今次就唔係恐嚇下啦，唔得啦，你哋變本加厲啊嘛！我要將你哋收監添。好啦，咁喺呢一個嘅收監嘅時候，咁咧好係啦。當佢收咗監之後啦，本來咧就有一啲嘅差役要將佢哋提出嚟，帶啲使徒去到公會嗰度受審啊。但係咧，當去提佢哋出嚟嘅人見到，咦？
點解監門空空如也嘅？原來喺佢哋提佢出嚟之前呢，主嘅使者已經大開監門，讓使徒行咗出去啦。行咗出去仲要去邊啊？仲要去個聖殿嗰度，喺聖殿嗰度繼續教訓人。所以咧，路加用一個好諷刺嘅手法咧，特登要寫呢一句出嚟。佢點樣講咧？就有一個人嚟稟報翻公會嘅人。哦，你哋咧收監嗰個人咧，即係嗰啲人咧，而家已經喺殿裏邊教訓緊百姓啦。咁樣，路加係特登用一個諷刺嘅手法，話俾佢哋聽，復活嘅主嘅權能，比起你哋人嘅監禁迫害係更高。咁啊，於是乎嗰啲嘅差役咧就去咗聖殿嗰度，將啲使徒帶翻去公會受審啦。咁既然帶到咗又點咧？就叫啲使徒要企喺公會面前。大祭司就同佢哋講啦：喂，我唔係已經嚴咁樣禁止你哋㗎啦咩？唔可以奉耶穌嘅名去教訓人啊！你哋而家反而將呢個道理散滿晒整個嘅耶路撒冷，係咪要將呢個人呢個人呢，就係講耶穌基督喎。耶穌基督嘅血啊歸喺我哋身上呢？咩叫將耶穌嘅血歸喺佢哋身上？就係害死呢個人嘅罪名，你係咪要加喺我哋呢班宗教領袖身上啊？咁樣喎。好啦，咁我哋睇下彼得佢哋點樣回應。頭先喺經課裏邊讀過，就係佢哋一貫啊，同頭先第4章係一樣嘅，嗰個同出一轍咁樣回應，順從上帝，唔順從人。今次唔係話叫你哋自己酌量喎，係乜嘢啊？係應當嘅。你哋掛喺木頭上殺害嘅耶穌，咦？頭先宗教領袖咪就係話，你係咪想將呢個罪名加喺我哋度啊？使徒係點回應㗎？係啊，係你哋殺耶穌㗎，係你哋將耶穌掛喺木頭上㗎。不過我哋祖宗嘅上帝已經叫佢復活啦。撒都該人唔中意聽復活㗎嘛？照講，使徒係點講㗎？上帝已經叫佢復活。上帝用右手將佢高舉啊，叫佢作君王、作救主，將悔改嘅心同埋赦罪嘅恩。一陣間我哋會詳細講下呢一度點樣呢度字字珠璣咁樣呢？其實係即係同嗰啲宗教領袖對着幹嘅每一個 point 啊，都係有原因嘅。我哋咧就係為呢件事作見證。今日咧好想同大家講啊，即係呢個作見證。你聽完成堂道咩都唔記得都好啦，最緊要帶走嘅就係作見證。上帝賜俾順從嘅人嘅聖靈，亦都為呢件事作見證。咁嗰班宗教領袖聽完佢哋嗰啲鏗鏘有力嘅説話之後點呢？公會嘅人聽見就極其惱怒，仲更加嬲，動殺機添啊！想要殺佢哋。今日咧，如果我哋如果個處境擺翻落嚟，我哋而家嘅21世紀裏邊，唔知大家會唔會咁諗呢？我自己準備嘅時候諗，哎呀，不如唔好咁啦，即係我都係中意 peacemaker 嘅，我都係中意咧製造和諧嘅，不如我哋避重就輕啦。你話唔好奉耶穌個名啊嘛，我哋整個慈善機構叫做唔知十字啊，唔知乜嘢會咁是但啦，即係總之唔咁咪避咗耶穌個名咯。又或者你話唔好講耶穌復活啦，不如我哋叫做一種導人向善嘅力量，好唔好啊？咁。會唔會咁樣就係雙贏？咁我哋咪唔使受迫害，又可以生存，繼續傳主嘅名，好唔好啊？得唔得啊？使徒係拒絕呢一種套路，所以佢哋就係一班為義受逼迫嘅使徒。一本書啦，Scott McKnight 佢講出乜嘢係被迫害、被逼迫啊 ？The persecuted are those who seek God's will。去尋求神嘅旨意 ，in spite of what others want， 多過別人對佢哋嘅期望。人哋想佢哋和和平平啊嚇，唔好搞事啊嚇。但係佢哋因為尋求神嘅旨意，我哋唔能夠滿足你嘅期望，我哋要為主作見證。跟住咧，第二個咯就係 Who love God so much they are faithful to God when oppressed。即使被壓迫嘅時候啊，佢哋仍然保持嗰種忠心。第三咯，and who follow Jesus so unreservedly, they suffer for him。即係話咧，為咗上帝跟隨耶穌，跟隨耶穌到點咧？唔保留啦，唔保留到咩地步咧？為主受苦，甚至自己性命，佢都唔保留呢個權利。呢一種咧就係咩叫被逼迫？
如果我哋視跟隨耶穌做主門徒，只係一種喜好、餘暇活動、興趣，或者一種學問嘅話咧，我哋真係唔需要為呢樣嘢付代價㗎，係咪啊？如果譬如我哋好多教友咧都中意打乒乓波，哎呀呢種嗜好咧強身健體啊，有益身心啊，有呢個多巴胺釋放出嚟咧，個人都開心㗎咁。喂，好好嘅喎。但係如果有一次話打乒乓波咧，而家法律禁止啦。如果打乒乓波你要監禁6個月㗎嚇咁。咁點啊？唔打啦，咪最多唔打咯，嗬。但係跟隨耶穌喺使徒心目中係唔係一種興趣？係咪一種餘暇活動？係咪一種導人向善嘅想法咧？興趣可以代替嘅，唔使犧牲㗎，係嘛？興趣啫嘛。但係救主唔係，佢係唯一真實可信嘅救主。所以使徒先至會覺得值得毫無保留，甚至性命都唔顧咁樣去為佢作見證。耶穌係佢哋親手摸過、親耳聽過嘅活生生嘅救主啊！喺約翰寫嘅書信《約翰一書》裏邊咧，佢點樣形容到佢同耶穌之間嗰個關係？佢話論到從起初原有嘅生命之道，呢位耶穌唔係一種即係可有可無嘅一啲想法思想。佢係話佢係一個生命之道，就係我哋所聽見、所看見、親眼睇過、親手摸過嘅呢個生命已經顯現出嚟，我哋亦都睇過。而家咧又為佢作見證，將原與父同在，就係父神啊，我哋上帝，且顯現與我們那永遠嘅生命傳俾你哋。呢個就係佢哋使徒咧喺耶穌死咗之後、復活升天之後要做嘅任務，就係話俾人聽呢個原有生命之道係幾咁重要，而且佢哋係親手摸過、親眼睇過，係活生生嘅。喺我嘅老爺啊，即係我老公嘅爸爸啦。喺我哋結婚嘅時候咧，我老爺好緊張有一件事，做咩咧？即係佢話：你哋記得要斟茶俾契爺。唔好意思，其實我同契爺素未謀面。其實佢係邊位啊？咁咧，老爺就講故事啦，就話：當年我攬住2個籃球嘅波膽由大陸游水落嚟，就係契爺關照我、照顧我，所以一陣間你哋咧斟茶嘅時候，記得要斟俾契爺咁。我哋好熟悉呢啲故事係咪？即係咧點樣游水由大陸落香港啊，或者點樣爬山啊嗰啲，好艱苦嘅。當時佢哋有咁樣嘅照應咧，佢哋覺得係一個極大嘅恩典嚟嘅。所以咧係要敬重，我就諗起係啊，即係如果耶穌基督同我哋有一個活生生嘅關係，有一個好你永誌難忘嘅拯救嘅話咧，我哋好難去將呢一切嘅事好似發咗場夢咁樣。我唔記得咗啦，你逼迫我啊，咁我唔記得咗啦，我唔奉佢嘅名講咯，算咯咁，好難嘅。你話有冇咁嘅人啊？有，忘恩負義啲啦，係嘛？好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我哋做信徒，即係喺21世紀呢度，我哋就冇親眼見過耶穌，亦冇親手摸過耶穌。聖經就係我哋咧嗰個嘅信仰嘅基礎啊！但係你唔好諗住，今日我捧住呢本聖經咧，咪就係去總唔賣啲廣告嗬，就咪就係去屬靈書室咪買本聖經咯，唔知幾多錢加紙，咪捧住佢咪睇咯。你覺得自然而然嘅係咪咧？唔係啊！原來咧喺14世紀咧，當時咧係一班人用血用淚將我哋嘅信仰能夠承傳落嚟，去記錄落嚟，咁我哋先有今日捧住嘅聖經。14世紀咧，一位嘅被稱為宗教改革嘅神星叫做威克里夫，佢係英國人嚟嘅，咁咧喺英國裏邊，佢受盡逼迫，為嘅係咩咧？讓我哋能夠有信仰嘅承傳啊！佢受到上帝一個好大嘅感召，做咩呢？喺14世紀嘅時候，佢喺牛津大學裏邊深深咁研讀聖經。當時咧，佢嘅內心受咗一種好強烈嘅震動，係乜嘢啊？神話語嘅震動。咦？乜原來聖經咁寶貴啊？好啦，所以咧，佢深切咁樣有一個屬靈嘅負擔。佢堅信每個人都應該用一啲佢睇得明、聽得明嘅語言去閱讀上帝嘅話語。咦？咁你話咩啊？不嬲都係噶啦，我哋有中文和合本啊嘛，唔係不嬲都係嘅咩？唔係啊！
喺中世紀嘅時候咧，教會係好腐敗到咩地步咧？就係嗰班宗教領袖嗱，英國啊嘛，身處喺英國，佢哋係用百姓唔明白嘅拉丁文嚟，即係聖經係拉丁文寫嘅，所以班老百姓係點啊？咪靠呢班宗教領袖，佢講乜就係乜咯，因為佢唔識拉丁文啊嘛。但係呢班宗教領袖當時嘅中世紀嘅時候咧，就利用呢個弱點嚟斂財。就設立咗啲乜嘢啊？叫贖罪券啊，有煉獄啊，嗱你要多做善功啊嚇，即係多啲，即係好似人哋佛教咁啊，多啲添香油啦咁樣。哇咁樣嘅喎，令到一班老百姓咧，唔單止係靈性唔會好啦，而且實際上面佢哋係被斂財嗰啲人啊。威克里夫見到無數百姓喺呢個黑暗裏邊失喪，佢覺得上帝有一個公義嘅呼召，光照好似把刀咁插落嚟，照住佢啊！就係話唔得，我要決心奪回聖經權威，去對抗呢一種嘅腐敗。喺呢一種嘅感召底下咧，佢經歷咗好多嘅困苦。當時翻譯聖經係犯法嘅，你就覺得吓，咁都有？我哋而家哇真係好普及嘅喎！你唔想去書室買本聖經，你上個 app 度免費下載咧，咩版本都有啊！嚇，以前係咁嘅，拉丁文先係可以睇嘅聖經。從前係好困難，於是乎咧，威克里夫就係用一個好秘密嘅方法去翻譯聖經。當然啦，佢咁樣翻譯法，令到咧連普通到一個農夫嘅孩子都睇得明聖經喎。咁啊，呢件事就觸怒咗教廷同埋政權啦。威克里夫被斥為異端添，佢哋以前有呢個異端嘅裁判所啊，佢哋係要受刑嘅。所謂嘅刑就唔係好似我哋今日咁啊，罰下錢啊，坐下監，或者甚至有期徒刑放佢出去啦咁，唔係咁嘅，係咧釘喺火柱上面燒。佢走上一條孤單嘅路，甚至咧喺佢死咗之後44年之後啊，死咗啦已經，人哋埋葬咗啦。44年之後仲要掘翻佢出嚟，掘翻佢出嚟做咩啊？將佢再燒成灰，哇！然後將佢嘅骨灰咧灑喺條河嗰度。骨灰隨住河流就咁樣即係流走咗。歷史學家咧卻係咁樣形容威克里夫，佢話咧佢嘅骨灰隨溪流匯入咗大海，但係佢譯經嘅異象，亦都隨住河流嘅即係所到之處咧，傳遍咗世界。咁有冇咁誇張啊？有啊！好多個信徒咧拼死保護英文聖經啊！佢哋嘅一條頸啊，甚至會即係綁住一本咧英文嘅手抄本聖經，佢哋因為咁而被捕，而且咧係被處死。佢哋就係一齊咁樣被釘喺火刑柱上面，被燒成灰。如果你有興趣去睇咧，你可以上網揾嘅《威克里夫傳》咁樣咧，咁你就會睇到當時嗰種嘅殘酷。聖經手抄本咁大罪㗎，係啊，因為呢個就係真理嘅基礎。但係咧，上帝係活嘅。係真嘅，耶穌基督係復活嘅救主。喺官方喺度不停咁樣沒收啊、焚燒啊、燒佢哋啲嗰啲嘅出版嘅嗰啲即係暗室啊，佢哋咧喺嗰度抄啊，或者係做一啲嘅即係分散嘅工作嘅時候咧，哇！俾官方係咁燒佢哋嗰啲基地。但係咧，上帝咧係真嘅。當啲官方嘅人員係咁沒收、焚燒佢哋嘅嘢之後，哇！竟然咧冇，即係竟然咧係民間嗰種傳抄同埋背誦嘅速度咧係快過啲官嘅喎。即係上帝係保護住佢嘅話語咧，能夠去傳出去啊！呢班傳道人就係用佢哋嘅鮮血咧去灌溉呢個土地，將呢個福音嘅火種保存咗100年。點解係100年啊？因為100多年之後，去到15世紀咧，就有馬丁路德同埋天掉啊廷代爾嘅出現。佢哋秉承住咧威克里夫嗰種嘅精神，要將聖經話俾人聽，要將即係咁難明嘅拉丁文變做普通大家都能夠明白嘅英文。馬丁路德大家熟悉啦，我都唔使詳細講啦。佢嗰種唯獨聖經嗰種嘅概念就係嚟自威克里夫。天掉廷代爾佢就將咧本來係拉丁文翻譯做英文噶嘛，之前佢就唔好啦，我淨用希伯來文同埋希臘原文譯翻落嚟英文。咁咧嗰個嘅翻譯就更準確啦。哇！呢個異象我真係覺得好寶貴啊！今日咧，我哋再一次捧住聖經嘅時候，或者你喺個 app 度篤出嚟嘅時候，你係咪多咗份敬畏啊？
哇！原來係人用鮮血，用佢哋嘅性命保護住上帝嘅話語。我哋今日先至有準確嘅信仰，唔係我哋可能仲買緊贖罪券㗎，係咪？我哋要嚟敬拜所贖罪先嘅，唔係咁嘅。為咗見證耶穌，保存純正信仰咧，屬靈嘅爭戰啊，其實有時冇得雙贏。我哋成日都諗住，關係好緊要嘅，關係好緊要嘅，係嘅，我哋都覺得關係好緊要。我哋唔好 fight every battle， 係咪？即係無謂嘅戰鬥，我哋唔好去打。但係當一涉及奉耶穌嘅名同真理有關，有時冇得雙贏，係我哋必須要做嘅選擇。我哋要認真嘅準備自己。好啦，頭先咧講完被逼迫嘅使徒啦，我哋翻嚟《使徒行傳》啦，我哋又睇翻為自己嘅義逼迫人哋嘅宗教領袖，我哋話而家睇下個奸角啦咁樣。其實呢一班宗教領袖係啲乜嘢人咧？咁原來佢哋係一個權力嘅核心嚟嘅。當時嘅社會咧叫做神權社會啊，即係唔知你嘅小朋友有冇同你講過咧？即係譬如即係政治上面有啲叫做獨裁者社會，有啲叫神權社會，有啲咧叫做共和國咁樣。我個女咧讀完 social study 翻嚟話俾我聽，咁我就係啊，當時咧即係耶路撒冷佢哋呢一帶咧就係神權嘅社會，所以信仰咧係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公會咧就係嗰個權力核心啦，即係所謂 council 啊嘛，係咪啊？咁公會組成嘅成員咧就有大祭司啊、守殿官啊、文士啊。頭先讀經嘅時候都聽過咩以色列嘅眾長老啊咁，即係總之有一大紮人咧，就係大概71人度咧，佢哋組成一個議會、一個公會啊。咁佢哋係做咩㗎？佢哋咧原來係掌管嗰啲咧宗教上嘅立法、司法同行政嘅事務。哇！立法又係佢，司法又係佢，行政又係佢，即係咩啊？佢玩晒咯，係啦。咁啊，大祭司咧就係被統治者任命嘅喎。咦？咁即係咩啊？佢不是獨立於政治嘅，佢嘅權力係賦予佢權力嘅就係統治者、執政者。咦？咁即係佢嘅權係執政者俾佢，佢就即係要聽邊個話？執政者話咯。咁順從上帝定係順從人啊？人咯，好啦，佢哋位高權重啊，而且掌握住咧百姓嗰個信仰生活得好緊要，即係佢哋定晒嘅。咁所以你見到權力核心就係咁樣組成咗啦。咁點解話唔可以奉耶穌嘅名宣講咧？點解咧？原來咧當時都係有利益嘅衝突嘅喎。你諗下呢一班嘅公會即係佢哋有權力。佢哋就可以做咩啊？斂財咯，係咪啊？正所謂權同名同埋利，名同利，名同利，有權就有勢。當時咧，唔知大家有冇發現？點解我哋今日咧返教會唔使獻祭嘅？舊約咪叫即係買下牛啊、買羊啊，就算窮嗰啲都買隻鴿子返嚟做獻祭噶嘛？點解我哋今日唔使嘅？因為耶穌啊！耶穌基督就已經成為咗永遠嘅贖罪祭，我哋今日唔使啦。不過我哋有時要悔改嘅，呢個係真嘅。但係唔係因為我哋即係咁樣而有啲咩咁巴閉，係因為耶穌基督作咗贖罪祭，所以我哋今日嚟到神面前咧，我哋已經可以坦然釋放啦。有興趣可以睇下希伯來書點樣講呢件事。我哋坦然無懼嘅嚟到神面前，唔係因為咧我哋有啲咩好啊，而係耶穌已經做咗永遠贖罪祭。問題嚟啦。班宗教領袖佢哋係管獻祭呢件事㗎嘛，係咪啊？仲記唔記得耶穌基督咧有一次大發義怒去潔淨聖殿啊？佢推翻兌換銀錢嘅桌子，又攞條繩當作鞭子趕走晒啲牲畜。點解個聖殿會咁嘅？因為啲人喺嗰度有買賣咯，要買啲牲畜跟住去獻祭咯。咁就問題嚟咯。嗰班宗教領袖當中，即係咁多商業活動底下。梗係有啲游水啦，係咪啊？即係我哋而家用現代語言就係有啲游水啦。百姓唔使再買牛羊獻祭，耶穌基督已經作咗一次永遠贖罪祭。呢件事大件事啊！點解啊？冇咗叫咩？斷咗條米路啊，係咪啊？冇晒呢啲商業活動，失去咗斂財同埋咧呢個獻祭嘅供應鏈啊！唔使啦，唔使再買牛羊啦。其實徹底嘅係同利益有關。當然啦，當時嘅祭司啊，佢哋或者文士佢哋咧，都有一啲敬虔嘅人，佢哋真係尋求上帝嘅。譬如好似我哋以前講過嘅尼哥底母，係咪啊？佢真係真心尋求上帝，佢咪去揾真理咯。有嘅，佢哋有好人嘅，但係掌權嗰班
同財利會唔會都有啲關係呢？好啦，到公會啊，公會佢哋咧其實頭先講咗啦，佢哋係權力核心啊嘛。咁佢哋如果冇咗一個控制民心嘅一個力量，班百姓啊個個民心轉向耶穌同埋班使徒嘅時候，佢哋咪冇得去掌控佢哋咯。哇！你話佢中唔中意使徒啊？肯定唔中意。所以點解會動殺機啊？話要殺佢哋啊，係完全有原因嘅。咁我哋睇下班使徒咧點樣字字珠璣咁樣回應呢一班權力核心。佢哋話耶穌係復活嘅，係肯定嘅。佢哋話耶穌一嚟係要即係上帝將佢高舉係做君王嘅，係話事掌權嘅。哇！咁班公會點啊？嚇！即係聽晒你哋話，我哋冇啊，我哋冇權啊！哇！佢仲唔真啊？係咪啊？係嚟作救主嘅，係將悔改嘅心同赦罪嘅恩賜俾人嘅，白白賜予，唔使再花錢去贖罪啊！哇！仲得了嘅嗱，所以你見到使徒佢哋咧係每一個 point 都係擊中佢哋，而且咧使徒佢哋係勇敢為呢件事作見證，一定係咁嘅。所以表面上咧，我哋會睇呢班宗教領袖係咪都係維護舊約嘅律法啊、維護傳統啊咁樣？但係水面底下嘅真相就係主教成日提嘅咩啊 ？Money、power and desire 就係呢一紮嘢。今日咧，我哋都要警惕自己啊！你話我冇喎，我冇即係濫權，我冇斂財，做咩警惕自己啊？咁當有啲人啊覺得自己係絕對正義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有一種審判同埋殺人嘅心。社會心理學裏邊咧有一種叫道德執照嘅一個講法。佢話咧喺現今社會裏邊咧，其實好多人都打住正義嘅旗號去迫害人哋嘅。唔知大家有冇玩 Facebook 嗰啲咧嚇？有好多嘅關注組嘅喎，有冇留意過啊？咁啊近排嚇咗我一跳嘅，原來有個關注組叫做教會執笠關注組。我就教會執笠關注組，咁咧佢裏面做乜嘢㗎？佢係專揭人哋醜聞，專揭人哋嘅瘡疤，然後咧就俾啲輿論嘅壓力，要邊個問責，要嗰個下台，做啲咁嘅嘢嘅。咁亦都我以前都睇過有啲咩，我以前住上水啊嘛，上水五金鋪執笠關注組咁樣，即就係有人係中意做呢啲事嘅，自己好似係一個法官咁樣，將人哋嘅唔啱嘅嘢擺晒出嚟，然後咧就大家公審佢啦咁。我哋要小心啊！我哋睇嘅人咧就會睇到啲人啲好辛辣嘅評語 comment 咧，就會喺度笑啦，哈哈哈咁樣都有嘅，哈哈哈咁。但係咧唔好俾呢個文化咧去感染咗自己，我講嘢都要咁辛辣、咁尖鋭，去令人哋無地自容，咁我就贏啦。我哋唔好喎，我哋做信徒一定唔好咁樣。唔係叫我哋咧一味唱好，講和平、講和諧，咩唔好嘅嘢都睇唔到。唔係，我哋做信徒唔可以無知，我哋要知道呢個醜惡嘅世代有好多奸詐嘅嘢。你睇東張都 OK 㗎，冇問題。但係你唔好咧有嗰種嘅品格咧。生咗出嚟，變咗係一個我要審判嗰啲唔啱嘅嘢，我要辛辣地批判呢啲事情。咁咧，我哋就容易墮入咗個陷阱，我都變咗法官。頭先咧講完咗為義受逼迫嘅使徒，再講咗為自己嘅義去逼迫別人嘅宗教領袖。我哋睇下呢兩種生命咧有啲咩唔同嘅果子。頭先咧宗教領袖啊，佢哋用即係聖經裏邊咧寫到佢哋嗰啲嘅用描述佢哋嘅字眼咧，都係好負面嘅喎，有滿心忌恨啦，心裏犯難，唔知道件事將來會點啦，會極其惱怒啦，想要殺人啦。哇！原來呢啲嘅表徵啊，都睇到佢哋係為緊自己嘅義，係冇平安嘅，係冇聖靈嘅果子喺裏邊嘅。但係使徒咧唔係喎，路加點樣描述啊？佢話佢哋被恐嚇、被收監，心裏歡喜喎，而且咧佢哋翻咗出嚟被釋放咗之後，被打完釋放咗之後咧，佢哋繼續傳揚，係冇被停止到啊！我哋一齊讀呢一段聖經好嗎？他們離開公會，心裏歡喜，因被算是配為這名受辱。他們就每日在殿裏、在家裏不住地教訓人，傳耶穌是基督。哇！呢度睇到佢好光明啊，係咪啊？好平安嘅，好喜樂添啊！
今日咧，我哋嗰個嘅8福咧講到為義受逼迫嘅人有福了，因為咩啊？唔係因為打落嚟好舒服啊，唔係俾人鬧嘅時候我都好厚顏嘅唔怕，唔係啊，係因為天國是他們的，佢哋能夠經歷咧同神好近，因為為佢嘅名而站得啱嘅時候，佢哋經歷耶穌嗰種安慰同埋同耶穌同一陣線嘅快樂啊！咁喺1940幾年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大時代啦，就係希特拉嘅時代。有一位嘅神學家潘霍華，我第一次聽嘅時候，我以為佢係華人嚟嘅，姓潘咁，但原來咧係 Bonhoeffer， 即係佢係一個德國人嚟嘅。因為德國嘅神學家咧，佢喺1944年因為反對納粹嘅暴政而被囚。當時嘅處境係點嘅咧？德國嘅教會啊，全部都轉向希特拉嘅喎。咁你話嚇個個都盲㗎？點會啊？咁唔係喎，係真嘅喎。大部分嘅教會都站邊去咗希特拉度，嗰啲叫德意志基督徒啊。佢哋又有個德意志啊，唔係德意啊，係德國嘅意志。佢哋覺得咧希特拉係民族英雄，即係面嗰陣啦，底嗰陣佢哋知唔知發生咩事啊？我相信佢哋知。所以咧潘霍華喺呢個咁一面倒嘅情況底下，佢要為耶穌嘅名，佢要作為一個門徒，佢要忠於上帝嘅時候，佢就被囚，佢唔願意歸邊去到佢哋嗰度。佢面對喺集中營嘅死亡威脅，但係咧佢冇嗰種嘅苦毒喎。我哋點知啊？一陣間咧同大家分享佢作嘅一首詩。你要睇詩裏邊咧，睇下佢嘅心裏邊嗰種嘅表現，就知道佢一啲都冇嗰種怨恨同埋想殺人嘅嗰種嘅恨啊，反而心裏邊充滿咗平安同埋光明。咁咧呢首詩咧就係喺佢頭先講嘛，佢1944年被囚啦。1944年嘅除夕啊，即係12月30添，唔好意思啊，31號咁上下啦嚇。咁佢就寫咗首詩咧，寄翻去俾佢嘅未婚妻同埋佢嘅家人。咁嗰首詩咧有7個小節嘅，咁我同大家睇2節嘅啫，好短嘅。咁有啲有心嘅人咧，將呢個德文嘅詩咧就譯咗做英文，跟住又有人譯做中文，咁並且咧配上樂曲咧，成為咗一首嘅詩歌，叫做《所有美善力量》。你如果有興趣咧，翻去可以 search 嘅普通話嘅。有一節咧，佢咁講嘅，即係呢個你啊，就係神啦。如果神俾我哋遞嚟一個沉重嘅苦杯，滿溢着憂愁痛苦嘅苦杯，即係佢唔係無知嘅喎，佢知道佢要有苦杯啊！主啊！從你良善慈愛嘅聖手，毫不顫抖，心存感謝領受。哇！佢就係咁堅㗎啦，有苦杯，仲要沉重嘅苦杯，我會企定，唔手震，接過嚟。佢為耶穌嗰個嘅信，即係佢為咗呢個信仰，佢可以企得咁定。好啦，另外一節咧用英文比較傳神一啲。By gracious power, so wonderfully sheltered。佢覺得自己係被覆蓋嘅，係被保護嘅，係仲係咧唔係同上帝講你玩我啊，我為你嘅名，你搞到我而家咁，唔係啊！佢話呢個係 gracious power， 佢係俾一種咧好有恩慈嘅力量去保護嘅，而且佢 confidently waiting， 佢好有信心咁等 come what may 嚟啊，將會有啲乜嘢嘅事即管嚟啊！點解啊？佢話 We know that God is with us night and morning and never fails to greet us each new day。神嘅同在令佢好平安，夜晚早晨每一個明天，佢都能夠靠住神嘅同在迎接。哇！我覺得呢種嘅心境啊，同嗰啲即係同嗰啲宗教領袖話要殺人啊、恨佢啊、要殲滅啲異己啊，哇！完全唔一樣。係一種光明同埋有力量嘅安穩，呢樣嘢都可以幫我哋省察下㗎。當我哋咧有時諗，我見到啲唔啱嘅事情，我要出聲，好，你可以出聲嘅。但係個心裏邊有冇一種嘅報復啊、惱恨啊、剷除異己啊呢種嘅心態咧？如果有，停一停先。但係如果你話我為主嘅名作見證啊，見證完之後咧，我平安喜樂，我係知道自己做緊乜，上帝我係為你嘅，有咁樣嘅話。呢個咧就係為義受逼迫啦。呢度咧有2幅嘅圖畫啦，咁咧就係德國嘅監獄啊。咁啊唔係潘霍華住嗰間，因為佢嗰間咧已經即係炸毀咗啦。咁而家呢間咧就係人哋話個氛圍啊，仲係好似嘅。
你可以睇到其實本來係一啲好黑暗嘅一個 cell 啊，即係嗰個監牢啊，好黑暗嘅。但係咧，因着佢嗰個嘅見證，佢自己嗰個嘅生命喺咁黑暗嘅小監倉裏邊，能夠為主發光。今日咧嚟到總結嘅部分嘅時候咧，我思考嘅時候就係、我哋要酌量代價去站邊。我哋通常做嘢都會計算一下值定唔值噶嘛。今日我哋究竟當跟隨耶穌係一種興趣，係一種餘下活動，定係我哋真係經歷生命嘅主，以至於我哋會願意為佢付代價呢？第二就係、為主接受一啲唔方便啦。其實我哋今日咧未有一啲好埋身、好劇烈嘅逼迫，係咪啊？大家嚟到呢度唔使即係暗暗地啊咁樣。其實咧喺普通話嘅群體裏邊，我知道係有兄子啊，佢哋係因為種種嘅原因咧，佢哋嚟教會係要即係唔可以俾屋企人知啊，要隱隱藏藏。真係仲有人係咁噶，你冇諗住而家文明社會冇啊，喺我哋嘅群體都有嘅。為主接受一啲嘅唔方便、欠舒適，我哋好舒服啦。好多咧呢度嘅兄子都係退休嘅年紀哦，即係我哋哇，即係之前幾廿年已經揾食好辛苦啦，而家已經好安樂啦。但係咧唔好安樂到一個點，為主接受一啲唔方便都唔係好想。我哋咧要有一種嘅準備。上帝啊，如果你要我放棄少少唔舒服，厚住面皮少少打個電話關心一個咧福音對象，我願意啊。少少嘅啫，我哋就做呢件少少嘅事情啊。第三啦，見證明燈照亮後人啊。如果我哋今日咧捧住聖經嘅時候諗起威克里夫，哇！我哋真係會生一種敬畏。如果唔係佢哋，唔係潘霍華，唔係威克里夫，唔係嗰啲來華嘅宣教士，佢哋願意付代價企翻直個人為耶穌作見證咧，我哋今日嗰個信仰唔係咁樣嘅。所以咧，今日如果你同我有機會，即係萬一咁有機會啦嚇，要為耶穌企穩嘅時候，要作見證，唔搞權宜之計嘅時候，我哋要諗，其實我哋影響緊後面嘅人，佢哋睇住我哋，可能我哋嘅兒女，可能我哋嘅孫，睇住我哋點樣為一個信仰去堅持嘅時候，其實照亮咗佢哋㗎。好啦，第四啊，為佢嘅名受苦係得大賞賜啊！我哋咧，即係有一次我同老公講，耶穌點樣證明我哋將來有大賞賜啊？我好似唔係好覺嘅咁，跟住佢話冇㗎，信咯。咁哦，信啊咁樣。我哋好多時咧要好有證據，我哋先至肯付代價。但係耶穌話：你將來嘅賞賜係大嘅，幾大啊？你可唔可以俾少少我睇下先啊？唔係㗎，信啦。你相信耶穌講嘅，佢話你為佢嘅名受逼迫，你將來嘅賞賜係大嘅。我哋要將來先睇到㗎，將來先知道。哦，上帝原來你講嘅大係咁大，真係好奇妙啊！我哋要將來先知。但係今日願唔願意因着信，我哋去企穩，挺起條腰骨，為主去堅守一啲嘅原則呢？咁好，願上帝咧祝福大家。我哋有個祈禱啊！親愛耶穌基督，我哋知道你係復活嘅救主，你係君王，你係嚟拯救，呢啲都係咧我哋能夠經歷到嘅鐵一般嘅事實。儘管咧有時我哋都怕破壞關係，去講到咁尖鋭嘅時候，然而上帝你俾我哋今日聽完呢一堂道之後，帶住一種嘅信心，知道咧你係確確實實作救主、作君王，好讓我哋咧當為你作見證嘅時候，我哋腰骨能夠挺直啊！我哋唔怕當中有一啲嘅代價，我哋要付。主能夠作你嘅門徒係我哋嘅榮幸。我哋未見過你，卻係愛你。我哋唔似得試圖摸過你、見過你，但係我哋卻信你啊！求主就堅固我哋嘅信心，使我哋配為你嘅名受一啲嘅苦，配為你嘅名去繼續宣講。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名求，阿門。但願榮耀歸於聖父、聖子、聖靈。讓我哋承認普世教會嘅信仰，我哋同誦尼吉亞信經。我哋信獨一上帝全能嘅聖父，是創造天地並一切有形無形萬物嘅主。我哋信獨一主耶穌基督，上帝嘅獨生子，
在萬世以前為父所生，從上帝所出嘅上帝，從光所出嘅光，從真神所出嘅真神，是生成非造成，與聖父同體。萬物都是藉着他受造，他為要拯救我哋世人，從天降臨，因聖靈嘅大能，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並成為人，在本丟彼拉多手下，為我哋被釘十字架，被害受死而葬，應驗了聖經嘅話，第3天他復活升天，坐在聖父嘅右邊，他將在榮耀中再臨，審判活人死人，他的國永無窮盡。我哋信聖靈是主，是賜生命的，從聖父聖子所出，和聖父聖子同受敬拜，同享尊榮。他憑眾先知傳語，我哋信使徒所傳唯一聖而公嘅教會，我哋承認為赦罪所設嘅獨一洗禮，我哋盼望死後嘅復活，並來世嘅永生。阿門。請坐。我哋一齊禱告啊！天父上帝，領受你俾我哋各樣嘅福氣。你有永生之道，我哋咧要竭盡我哋所能，喺我哋有生嘅日子，我哋都願意去認識你，去追隨你。你接納我哋每個人嘅軟弱，特別喺我哋身體有疾病嘅時候，有痛風嘅時候，你都會親自嘅聽我哋嘅禱告，親自嘅醫治安慰。求天父上帝你安慰醫治我哋身體軟弱嘅何根弟兄、周芙蓉姊妹、潘劉桂香姊妹、烏裕洲弟兄、黃慧華姊妹、黃吳台珍姊妹、嚴次亮弟兄、陳鄭慧英姊妹、香以平姊妹、黃偉剛律師黃偉剛牧師、封彩英姊妹、羅寶安弟兄、何偉強弟兄、袁宗少梅姊妹、謝心弟兄。求天父上帝，你特別係雙倍嘅慈愛安慰，一直都係陪伴佢哋身邊嘅屋企人。我哋要為到耶路撒冷求平安，亦都要為到我哋加拿大求平安，特別係為到當選嘅國會議員祈禱。Sharon Stubbs、Jenna Sachs、Christina Tessa Cusson、Ruth Terriot、Rachel Thomas、Joanne Thompson、Curry Torcher、Fraser Tommy、Ryan Turbo、Tim Apple、Rachel Wenders、Adam Van Coverdon。我哋繼續用啟應嘅方式祈禱。天父啊，我哋為聖而公嘅教會祈禱，使我哋可以合而為一。求你使教會嘅每位信徒都能真心謙卑服侍你，使一切人都能歸榮耀與你嘅名。我哋為一切主教、牧師、會理禱告，使他們可以成為你聖道和聖禮嘅中心執事。我哋為世上萬國一切執政掌權嘅人禱告，使人間可以有正義與和平。求你施恩，使我哋大家在所從事嘅工作當中都能遵行你嘅旨意。使我哋嘅工作能夠在你眼前蒙悅納。求你憐憫嗰啲被各樣憂傷或者困苦所纏繞嘅人們，使他們可以從苦惱中得拯救。求你賜俾離世者永恆嘅安息。使光明永遠照耀他們。我哋為已經進入喜樂嘅眾聖徒讚美主。使我哋也可以共享天國嘅福樂。我哋亦都要為到自己以及別人嘅需要禱告。請聽我主耶穌基督嘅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嘅上帝，這是第一最大嘅誡命，其次要愛人如己，也是這樣。現在讓我哋承認對上帝同埋對有鄰嘅過錯，因為我哋真係活唔出呢個愛神同埋愛人
嘅最大嘅誡命。最慈悲嘅上帝，我哋承認在思想、言語和行為上常常得罪了你，應做嘅不做，不應做嘅反去做。我哋沒有盡心愛你，也沒有愛人如己。現在我哋痛心懊悔，懇求你施憐憫，為了聖子耶穌基督，饒恕我哋嘅以往，輔助我哋嘅現在，引導我哋嘅將來。好叫我哋樂意遵行你嘅旨意，蒙你悅納，而歸榮耀給你嘅聖名。阿門。全能嘅上帝施恩俾你哋，藉住我哋嘅主耶穌基督，饒恕你哋所犯嘅罪，增強你哋行善嘅力量，以聖靈嘅大能保守你哋進入永生。阿門。請起立。主耶穌基督話：我留下平安俾你哋，我將自己嘅平安賜俾你哋。我所俾你哋嘅唔係好似世人所俾嘅。願主嘅平安常與你同在。我哋唱我哋嘅堂歌，我哋享受下神同在嗰份嘅平安。祝福啊！耶穌俾我哋最重要嘅就係平安啊！我嘅祝福 ，Shalom 平安 ，Shalom 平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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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上帝既然這樣憐恤我哋，我勸你哋把自己當作活祭獻給上帝，專心侍奉他，得到他的喜歡。我哋一齊唱奉獻詩《普天頌讚》第451首，高唱主名歌。
願主與你哋同在。你哋心裏當仰望主。我哋應當感謝我主上帝。無論何時何地，感謝你全能嘅聖父，創造天地萬物嘅主，這是合理嘅，也是美好可喜嘅事。因為這樣，我哋要天使和天使長天上嘅會眾，一同稱讚頌揚主有榮耀嘅聖名，上讚美主話：聖哉，聖哉，聖哉！天地萬軍嘅主上帝，你嘅榮光充滿天地，奉主名而來的，當受讚美。在至高之處，亦當稱頌主。恩慈嘅聖父，喺你無窮嘅大愛裏，你照自己嘅形象創造我哋。當我哋陷落到罪惡裏，受到邪惡和死亡嘅轄制時，你憐憫我哋，差遣你獨生永恆嘅聖子降生為人，經歷生死。他為遵行你嘅旨意，在十字架上將自己獻上，作為全人類完全嘅活祭，使我哋和你萬有嘅聖父上帝重新和好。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在被賣嘅嗰一夜，拿起餅嚟，祝謝啦，就擘開，分俾佢門徒話：你哋拿這個吃，這是我嘅身體，係為你哋犧牲嘅，你應該這樣做，以紀念我。餐後，佢照樣拿起杯嚟，祝謝，遞俾門徒話：你哋都拿這個喝，這杯係用我嘅血所立嘅新約，為你哋和眾人為赦罪流嘅。你哋每次喝嘅時候，應該這樣做，以紀念我。因此，我哋要宣揚信仰嘅奧秘，話基督曾經受死，基督現已復活，基督將要再臨。天父啊，我哋舉行這稱頌和感謝嘅獻祭，紀念我哋得蒙救贖。我哋將呢啲禮物奉獻俾你，追念聖子嘅受死復活和升天。求你用聖靈將這餅和酒分別為聖，成為你聖子嘅身體和寶血。這是你嘅子民在基督裏所享受永恆新生命嘅聖潔飲食。也求你將我哋分別為聖，叫我哋可以誠心領受這聖禮，在合一、恒心與平安裏服侍你。到咗末日，就可以與你嘅眾聖徒進入你永遠嘅國度裏同享喜樂。我哋所願所求嘅都係靠着你嘅聖子耶穌基督，為一切尊貴榮耀歸於全能嘅聖父、聖子、聖靈，三位一體嘅主，從現在直到永遠。阿門。現在遵照我哋救主耶穌基督嘅教訓，我哋禱告話：我哋在天上嘅父，願你嘅名被尊為聖，願你嘅國降臨，願你嘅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哋日用嘅飲食，今天賜給我哋，饒恕我哋嘅罪，如同我哋饒恕得罪我哋嘅人。不叫我哋遇見試探，拯救我哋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都是你的，從現在直到永遠。阿門。我哋擘開呢個餅，分享基督嘅身體。我哋雖眾仍屬一體，因為我哋都是分享這餅。上帝賜俾嘅子民嘅聖物，應當用信心前來領受，紀念基督為你哋捨身流血，心裏感謝。請坐。背緊福杯，基督嘅寶血緊福杯。
帝天上靈糧。好，基督聖體天上靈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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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父，基督聖體天上靈糧。主太，基督聖體天上靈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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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基督聖體天上靈糧。知道。阿們，基督聖體天上靈糧。阿們，基督聖體天上靈糧。祝福你哋有平安啊！你冇做嘅每一個嘅決定咧，都係由主而嚟嘅啊！願你咧繼續喺主嘅帶領裏邊，主會為你開路開門，經歷每一日都有主嘅同在。基督聖體天上。請起立，讓我哋同用感謝文一同祈禱。天父永生嘅上帝，你已經施恩接納我哋，作為聖子救主耶穌基督嘅活潑肢體，並在他聖體寶血嘅聖事裏，用靈糧餵養了我哋。現在求你差遣我哋平安奔走世程，並賜給我哋力量和勇氣，專心樂意嘅敬愛主、服侍主，這都是靠着我哋嘅主基督。阿門。領受上帝嘅祝福，願上帝所賜出人意外嘅平安，保守你哋嘅心懷意念，使你曉得敬愛上帝和佢嘅聖子，我哋嘅救主耶穌基督。願全能嘅上帝、聖父、聖子、聖靈賜福我你哋，保護你哋，從今日直到永遠。阿門。各位請坐。今日咧有啲非常重要嘅報告，大家都睇到咧，
我哋特登攞咗呢個嘅十字架出嚟。大家記唔記得咧？喺今年嘅棕枝主日咧，我哋喺所有嘅崇拜咧，都邀請大家出嚟。咁啊 George 牧師就喺側邊咧預備咗啲紅色嘅油，咁俾大家咧係塗上個十字架你喜歡嘅位置，代表着我哋與耶穌咧一同死，一同復活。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要流血㗎，要付出好多嘢，我哋嘅心力啊，我哋嘅時間啊、金錢啊，所有好多嘅嘢。咁樣咧就有幾多位有份喺呢度塗上嗰啲紅色嘅油，代表你嘅血㗎？可唔可以舉舉手啊？可唔可以舉舉手啊？係啦，即係如果你棕枝主日復活日之前嗰星期日有嚟，你都有份嘅嚇。咁咧就呼喚大家咧係要流一啲血，就係要付出一啲嘢。因為咧，我數下，原來咧由下個主日開始咧，仲有7個星期咧，就係我哋嘅30週年嘅慶典啦。咁樣咧就今日係咪每個人都有呢一張嘅30週年堂慶活動最新版本啊？冇嘅咧請司事咧派一派咁啊。如果係冇嘅，請你舉舉手嚇。阿朱師傅啊、朱太啊，會派一派俾大家。有冇邊位冇㗎？手揸住有係冇嘅。好，阿 Selina 冇，仲有冇邊位冇？好。係阿徐都冇，仲有冇邊冇？請大家咧就唔好抌啦，好唔好啊？請大家咧袋起女士喺你嘅手袋啦，男士喺你嘅銀包，會大得滯咧。但係咧，即係我真係好想你每個星期咧，起碼攞出嚟咧祈禱啊！即係為到我哋嘅Outreach Committee 咧係設計咗好多嘅活動，其實目的都係想撻起個火啊！撻起嗰個慶祝堂慶30週年嘅火嚇，咁所以咧一陣間咧嗰個籌委會嘅 coordinator 主席阿 Karen 就會出嚟幫我哋係去講講啦。一陣間 Teresa 咧亦都會同我哋講講個感恩晚宴。好啦，咁現在咧就請不如你俾啲司事，每人一張啦，一路係咁派落去，一路係咁傳落去。每人一張好嘛？嗱，咁呢個就真係唔好抌啦嚇！我哋咧就係以往係派過嘅，咁以往咧我哋就冇換上嗰個以馬內利行嘅堂徽嘅嚇，唔係有不過咧就係唔係我哋堂徽嘅顏色嘅，亦都咧係寫咗咧係我哋 Anglican Mission in Canada 嘅。現在咧我哋就係用翻以馬內利行嘅堂徽啦嚇，紅色同埋綠色，咁樣咧就好希望大家咧就喺今日喺今日。你今日唔做就冇㗎啦，今日唔做你唔會做㗎啦。喺今日或者喺崇拜之後，你真係透過祈禱咧，就係話天父，我為第一個名、第二個名、第三可以有更多個名嘅，不過唔好咁大貪啦。3個名個機會大一啲嚇。咁樣咧，我為記得邊一位祈禱，願你嘅拯救同埋大愛臨到佢哋。聖靈啊，求你充滿我，以致我能夠與佢哋分享基督耶穌嘅好消息。奉主名求阿門。嗱，呢3個名咧非常之重要。第一，請佢哋嚟9月13號，我哋喺呢一度咧就係10點鐘喺 Radisson Hotel， 好似阿 Marcy Mango 大主教嚟，我哋咧就係 book 咗 A、B、C 成個 banquet hall， 可以坐400人嘅，但係我哋上次咧就得260人啫。仲有140個位空嘅，咁所以咧好希望大家咧用行動咧係去證明就係你為呢3個人祈禱，可以係佢哋已經冇返教會㗎啦譬如琴日我哋有一對夫婦好耐之前咧係有喺我哋教會，不過佢搬咗好遠嘅地方，咁但係 COVID 之後咧佢哋話我已經冇返教會啦。哎呀，原來你有高貴人以馬內利堂啊！咁我嚟啦，咁琴日呢對夫婦咧就嚟咗啦，我哋都非常之開心嘅。咁所以咧嗰3個名咧。2個任務，第一透過祈禱，希望能夠帶到佢嚟10點鐘 Radisson Hotel 嗰個嘅大嘅崇拜裏邊。咁我哋咧有東南亞嘅東南亞聖公會成個教省嘅主教長，即係新嘅主教長，新加坡嘅主教Titus 咁樣咧就然後咧我哋亦都有我哋好熟悉嘅以往嘅主教長現在咧係哇呢啲係咩？係。咁現在咧，我以為歡迎主教長添。現在咧就係 Melta 大主教都好啊。咁咧就好希望咧，我哋能夠坐滿晒。
咁琴日咧，當我咁介紹嘅時候咧，阿 Dr. Jones 就即刻走埋同我講，佢話：哇，阿主教啊，佢話咧得140個位嘅啫喎。如果真係每人帶3個嚟咧，復活節有260人。喂，咁點算啊？創本石，我話唔係嘅，我話咧根據教會嘅統計咧，只有2成嘅人咧係願意咁做嘅。咁就得啦，咁應該就可以滿啦咁。所以咧，我唔知你係咪嗰2成人嘅其中之2成啦，因為有8成嘅人咧係冇能力做，又或者唔會做。不過你哋做嘅嘢就好簡單嘅啫，帶唔到人嚟唔緊要。不過我邀請大家寫3個名，或者主感動你嘅名，你為佢祈7個星期禱，你會有好奇妙嘅嘢會發生。我擔保會有啲好奇妙嘅嘢發生，因為過往30年神蹟奇事不斷喺以馬內利堂發生嚇。咁所以咧，然後咧嗰3個人咧，我希望你可以銀荷包，每個人70蚊，3個人就210蚊，2個人就140蚊。你請佢哋嚟夜晚黑嗰個嘅聚餐，我哋希望可以開到有30位，嗰度可以開50位嘅。我個夢想係50位。如果呢度裏邊有20個人咧，每人去送1位咧，咁我哋已經有20位啦。咁30加20咪50咯，係嘛？你以為係夢想啊？唔係㗎，喺神裏邊咧係會發生嘅。好唔好啊？請大家唔好抌呢張堂慶活動。好，而家請阿 Karen 出嚟咧，係去係啊，應該 Teresa 都講嘅。阿 Teresa 就會講嗰個晚宴啊。你而家係出嚟講呢張紙或者其他嗰啲係嘛？要唔要呢張紙啊？你唔需要嘅，你喺腦裏邊。大家朝早晨。咁我講之前咧，我想大家俾3分鐘我，俾3分鐘我。OK， 我哋先睇一個電影嘅 trailer 先。好，唔該 AV 嘅兄弟。呢個係好重要嘅。呢間屋咧真係要景有景，要山有山。我就快退休啦，大把時間啦。我而家見到你着婚紗嘅樣啊，我真係覺得日子過得好快。嫁咗就天是捨不得啦。副總裁個仔啊，今次有料爆啦！走啊走！係你想我讀啫嘛，我中意嘅係音樂啊。讀完音樂又點呢？繼續喺街頭賣唱，等人俾錢你使啊！阿叔你唱得幾好啊 Calgary Elvis 喎 ，Uber 生活艱難，做多幾飯啦。你仲記唔記得我哋第幾次去夏威夷啊？第4次。一覺醒來，人生盡是 Plan B。Mr. Mann, your wife has been infected by HSV-1. It's in the brain. 唔係所有嘅問題都可以用錢解決㗎。Your wife has a 30% chance of dying. 愛 Plan B 影音使團呈現，黃之賢、江美儀、張彥博，唔開心嘅嘢發泄晒出嚟。小金子，愛一個人就係喺對方最需要嘅時候，用希望為佢築起一條橋梁，一起走，走到彩虹盡處。唔好放棄啊！仲記唔記得31年前我對你嘅承諾？好，點解咧？一早咧要大家咧，即係睇電影咧。咁其實因為就係30週年咧呢個嘅節目啊，呢個項目啊，我哋同北美影音使團一個合作。咁我哋就喺8月21號星期五嚟嘅，我哋會有2場嘅福音電影播放會。咁就係一個係晏晝嘅2點半，同埋晚上嘅7點半。咁咧就歡迎大家咧，即係參與啦，帶同你嘅朋友啦、屋企人啦，
未信主嘅朋友啦，一齊睇呢一套影音使團北美親自拍攝嘅一個嘅電影愛 Plan B，OK， 咁咧就宣傳，大家好快會收到，咁咧就我哋嘅宣傳嗰個海報咧有個 QR code 喺嗰度登記咧就可以啦，OK， 咁呢個就係我要講嘅嘢 ，OK。呢3個名啊，包括邀請佢哋嚟睇嚇。好，阿 Teresa 同我哋講講嗰個感恩晚宴，承諾31年。我個大仔阿恩信牧師同埋新抱 Anna 同埋個孫咧喺上個星期同我哋旅行，就係慶祝我同太太嘅41週年結婚。呢個承諾已經係41年。謝主。各位早晨。大家都知道我上嚟咧就係講嗰個堂慶嘅。今年30週年嘅堂慶咧，但係教會係好重視，因為咧係好難得30年，而呢30年神對我哋嗰個祝福係好大，我哋都感受到神嘅恩典。咁30週年嗰個感恩晚宴咧，就係呢一個10項全能10樣嘅活動裏邊咧，最尾嗰一樣就係9月13號嘅夜晚，我哋去食晚飯嘅。咁大家都知道，我哋好多時都係會係去幸運酒樓啦。咁今年都唔例外，因為佢嗰度嘅場地咧就好大嘅，唔需要擔心。因為我知道有啲弟兄姊妹都好好支持啊。已經咧上1-2個禮拜就問我，幾時買飛啊？使唔使訂啊？我唔使嘅，因為咧如果我哋可以開到50圍咧，都係唔係容易嘅，但係佢都可以容納到㗎嚇。咁如果你大家有呢個週刊或者你哋嘅 WhatsApp 咧，你都有睇到，我哋今日出咗個週刊咧，就係關於呢個30週年堂慶嗰個嘅賣飛嘅問題啦。咁因為大家咧都會知道，我哋而家分咗4堂崇拜咧，同埋一齊嘅時間好少，咁但係我哋咧就分咗4個時段俾大家嚟買飛嘅。咁簡單講咧就係早堂5堂，中間嗰度有大約9個字到啦，就會我哋會喺副堂嗰度開晒台咁等你過嚟買飛嘅。然後咧5堂完咗，我哋又會賣飛賣到12點鐘。之後咧國語組嘅佢哋同埋英文嘅崇拜，佢哋咧就會係每個星期嘅崇拜之後有半個鐘喺度賣飛。咁即係4堂嘅弟兄姊妹咧賣飛都係好容易。咁我哋又知道咧，主教都好興奮，好鼓勵大家咧就哇，每人買1台，我就或者請啲朋友嚟啊咁。咁我哋都相信今年咧，即係買成台嘅飛咧會多嘅。咁不過咧，往年嘅經驗，我哋覺得一買堂嘅一台嘅飛咧係會有啲不便，因為你嚟到哇，又要等我哋攞飛，又要寫名，又要成日好忙嘅。咁所以我哋今年咧就係改咗少少，就係如果你哋諗住會買成台嘅飛咧，咁你最好就係下個禮拜開始，我哋有嗰啲表㗎啦。你攞咗啲表，譬如話我想買3台，咁你同我攞3張表，攞咗就翻屋企就唔使排隊嘅嚇，一攞咗就翻咗去。咁然後咧，你翻到去，我哋今年係有6個星期俾大家去邀請人嚟參加呢個堂慶嘅。5月份有5個主日，9月第1個主日就係最後一次賣飛。咁總共6個禮拜咧，我相信大家都會有足夠嘅時間去邀請你啲朋友啦。咁你攞咗嗰張表之後咧，係空白嘅表。咁你翻到去慢慢請到人嘅時候咧，填滿咗10個名，咁你就可以連埋錢，連埋你嗰張嘢交翻嚟俾我哋。咁我哋就會同你登記啦，然後咧就會預備咗啲飛，然後咧就你哋唔使等飛啦，你交咗個表俾我哋咧，我哋就會預備咗飛，然後可能咧係會我哋星期2你哋如果有翻嚟，我已經可以有飛俾你哋可以攞，或者下一個主日，即係譬如你今個禮拜交，你下個主日咧就可以攞到飛啦。如果你要急嘅，你就星期2翻嚟教會攞咁樣。咁我希望大家買嗰個台飛咧，就唔需要
等，因為時間好短啊。譬如話我哋早堂完咗到午堂，得幾個字，咁要你猛企喺度等又都未必做到俾你咁所以我哋分開，我哋翻去做功課啦。你俾咗個表我哋翻去整好晒啲飛，然後咧就交俾你哋。咁你嗰陣時收飛嘅時候就先至俾錢都得，就唔需要交表嗰陣俾錢我哋嘅嚇。咁除此之外咧，就有兩樣嘢都想呼籲大家響應啦。就每一年咧，我哋知道一個堂慶嘅籌備咧，都好多嘅工作崗位係需要人幫嘅。咁如果你認為你對邊一方面有興趣，又可以抽到時間幫嘅咧，你都係喺我哋賣飛嗰個時段就嚟我哋嗰個賣飛嗰個檔嗰度咧，就話俾我聽，我登記咗佢。咁另外一樣咧就係，如果你亦都話想又捐贈一啲禮物俾我哋做堂慶嗰晚我嚟用嘅咧，亦都係嗰幾個時段咧，你翻到嚟就我哋一腳踢咩都喺個時間做噶啦。咁做完之後就最後一日咧就會係9月6號。係最後一日賣飛截止咁。如果大家唔好清楚咧，你哋翻去睇呢度最尾嗰頁個報告，第一項亦即係寫得好清楚噶啦。咁就如果有咩問題，隨時打電話俾我又得，或者見到可以問我。多謝各位。請起立。我哋一齊唱退堂詩《普天頌讚》第616首《至死隨主歌》。
在聖靈嘅能力裏歡欣喜樂。